咁我哋之前已經講咗一 chord 同五 chord 同埋一啲 long chord 通啦。咁我哋今日呢一個 session 呢，我哋就不如去講一講喺個實際情況上面，我哋點樣 harmonize 一條 melody。咁可以睇一睇而家我呢一條題目啊。咁呢一個係一個 G major 嘅一個 scale，G major 嘅一個題目嚟嘅。咁可以彈一彈俾大家聽嘅。咁我加咗啲 sustain 啲嘅 choir 聲落去，令大家可以聽得清楚啲個和聲感覺。係啦，咁首先呢，就配任何 chord 之前，第一件事就要知道係佢嘅 key。咁呢一個呢，係一個 G major 嚟嘅。咁你知道佢係咩 key，咁你就可以寫低一 chord 有啲咩音，五 chord 有啲咩音。當我哋會再學多啲唔同嘅 chord 嘅時候呢，你可以寫埋其他 chord 落去嘅。咁當然啦，去到一啲好熟嘅情況，你係唔需要寫，因為你要好熟 scale 嘅時候，你已經知道晒1至7個 chord 係咩 chord。咁第二就係 harmonize 條 melody。咁即係話決定每一個音係咩 chord。咁都係嗰句 melody 見到啲咩音係 match 到嗰個 chord 嘅話呢，我哋就配咩 chord 落去。咁譬如佢 melody 第一個音係 G 音，咁佢 match 到一 chord，咁我就配 G 啦。melody 係 F sharp，咁佢 match 到呢一個五 chord，佢就配 F 啦。如此類推，G 係配一 chord，咁跟住 A 就配五 chord。呢個 B 音我哋配一 chord，呢個 A 音我哋配五 chord。呢個 G 音我哋配一 chord，最撚尾配五 chord。咁我哋會發現到咧，呢一個五個 bar 嘅 phrase 咧，咁其實佢 end 係一個 half cadence 度嘅，因為佢係 end 係一個五 chord 度嘅。咁第三樣我哋可以做嘅嘢咧，就係寫咗 bass 嗰一 part 先，因為我哋知道咩 chord，我哋就可以寫到 bass 嘅音落去。咁我哋加翻啱嘅 key signature。寫翻個拍子幾好，就根據翻我哋先前決定咗係乜嘢 chord，就寫翻個 bass，一 chord 個 bass，因為我哋全部都係 roots position，所以我哋都係 G 或者 D 嘅啫。咁就好簡單，一就寫 G，五就寫 D，一就寫 G，五就寫 D，G D G。好少少。咁呢個係一個3/4拍嘅一個題目嚟嘅，所以要留意翻啲時值啦嚇。咁跟住落去呢，第4步我哋就填埋 tenor 同埋 alto。咁係視乎我哋採取乜嘢 spacing 嘅。咁如果你唔熟嘅，就寫低2個8度嘅一個 chord 出嚟，咁你就可以跳住數啦。close 就好容易，因為我哋順住落嘅啲音。open 就難啲，咁我又寫一個 open 啦。咁個 top soprano 嘅 melody 係個 G 音，我跳住落呢，下一個就係 B，B 下一個就會係 D，G 跳落下一個係 B 音，咁我係 B，即係 alto 嗰 part 我就寫 B，B 跳落下一個就係 D，咁我個 D 就會寫咗喺呢一度啦。對於 tenor 嚟講係都係稍為低啲嘅一個音嚟嘅，咁唔緊要，我哋決定咗 open，如果唔掂咪查咗佢咯。五 chord 就 F sharp，F sharp 跳落去下一個呢，就會係 A，A 跳落下一個係 D。咁 D 呢，就恰巧地呢，同我哋頭先寫個 bass 嘅係同音嘅，咁你會發現到一個音符呢，就同時間有符光向上同向下。咁喺合唱音樂嚟講呢，即係話 bass 同 tenor 都會係唱同一個音。
咁呢一個都係幾普遍嘅情況嚟嘅。咁跟住繼續寫落去啦。前邊嘅一 chord 係 G，後邊嘅一 chord 都係 G，所以呢，基本上我哋用翻前面嗰個 voicing 就已經可以做到。五 chord 係 A，咁我用翻 open voicing，A 跳一個係 D，D 跳一個係 F sharp，D，F sharp。F sharp 就唔使特登寫個 sharp 落去，因為喺個調號裏邊呢已經有 F sharp 存在咗喺度噶啦。之後一 chord 呢個 B 音呢，就係 D 同埋 G， 咁都係一個 open 嘅寫法啦。五 chord 就係 D 同埋 F sharp， 唔使寫個 sharp。最後一 chord 就係 B、D， 五 chord 就係 A 同 D。咁可以聽一聽個效果嘅。咁就其實都幾好聽嘅。當然啦，可能未必係你哋中意嗰種音樂類型啦，但係唔緊要，喺個和聲效果嚟講係唔錯嘅。用一同五 chord 已經可以做到咁嘅效果。跟住落去，我哋可以做啲咩呢？就係加啲狼擴通喺裏邊啦。咁我主要集中係加喺 alto 同埋 tenor。咁點解呢？因為 soprano 咧，通常如果喺題目俾你 soprano 嘅 melody 呢，我哋純粹就唔好改人哋嘅題目啦。alto 同 tenor 係我哋自己寫噶嘛，所以我哋可以 modify。咁 bass 咧就要小心啲啦，因為我哋而家淨係得兩個音嘅啫，基本上好似冇乜空間去加狼擴通落去嘅，暫時嚟講。不過唔緊要，我哋淨係 alto 同 tenor 都已經好多嘢做啦。首先我哋試下加 passing tone 先。咁你會見到咧，第二個 bar 嘅 alto 咧係一個3度嘅一個 step 嚟嘅，tenor 都係。咁呢一度咧就可以俾我加到一個 passing tone。B 同 D 中間可以加個 C。當然啦，留意翻時值咧，咁樣咪變4拍咯。所以要前面嗰個音咧要縮短翻一半。呢度我亦都可以加多個 passing tone。跟住落去呢 alto 你見到有同音嘅地方係第三個 part， 第三個 bar 嗰度，呢度係同音。咁我嘗試下加一個 neighbor tone 落去啦。呢度我亦都見到有個3度嘅，我又嘗試下加個 passing tone 啦。咁今次呢，我就斬開前面個4分音符一半，就變成8分音符啦。咁同樣地，我又見到 tenor 都可以咁做喎。咁我又試下咁樣加落去。咁係集中咗喺第二同第三個 bar 啦。咁第一個 bar 好似冇乜嘢發生咁，但其實加唔加呢，真係你個美學上邊，你需唔需要咁豐富嘅啫？咁我而家作為示範嘅作用呢，所以可以俾大家去參考下。咁譬如呢一度可以加個 passing tone，加個 labor tone，喺個 tenor 度，咁啊令到個 activity 可以 keep 住。咁呢個係 labor tone，呢個係 passing tone。呢個係 passing tone。咁最撚尾第5個 bar， 咦，全部都係附點嘅2分音符，可唔可以做啲嘢呢？其實係得嘅。我又喺呢個 tenor 度入手啦。我試下呢一度變成咁樣，拆翻做3個音。咁我哋其實可以逐 part 聽一聽個 melody 嘅，睇下覺得 O 唔 OK 嘅。咁上邊個旋律啦，就一樣係呢一個啦。跟住我哋可以試下聽下 alto， 我加咗呢啲 passing tone 上邊嘅旋律上邊係點樣啦。
呢一度 tenor。聽埋個 bass，撈埋一齊。效果都幾好啊！咁同學可以自己試下做一做，咁樣我哋可以慢慢去學習下點樣去寫得更加靚嘅和聲。今日我哋講到呢度咁多，好多謝各位。